作喎，睇先。報案人女婆婆有仔又有孫，佢哋仲話想趁母親節同佢去旅行慶祝，但係阿孫同阿爸就成日嗌交，好似揀旅行地點呢啲嘢成日都傾唔埋。唉，好，等我分析下佢哋3個人嘅性格先。旅行美為人和藹可親，深得阿仔同個孫嘅歡心，煮餸經驗豐富，對味道有要求。嚴先生為人嚴肅，講嘢直腸直肚，唔中意人哋轉彎抹角，對於取巧嘅手段更加採取嚴打嘅態度。和仔喺英國啱啱讀完書返嚟香港，對新鮮嘅事物充滿興趣，仲係攝影發燒友添。諗到啦，轉頭就同佢去一間最幫到手嘅旅行社啦。阿女婆婆啊，呢間達美旅遊美食之旅咧，就可以一次過滿足晒你3嫲孫嘅願望噶啦。我已經 check 過呢度嘅順德團，一定啱晒你哋3個。第一，餐餐美食；第二，明碼實價，一定唔會加呢樣又加嗰樣；第三，睇靚景，住新嘅酒店。但係我孫仔麻麻地大陸啫喎，怕俾人呃喎。放心啦，我哋公司嚴格遵守4不同埋4大保證嘅。第一，唔會加插任何自費項目，精明消費，循環保證。我哋唔會安排任何購物景點，全程監督，信心保證。絕不推銷任何來歷不明食物，安全可靠，健康保證。絕不賣客到其他旅行社，達美出品，服務保證。咁我就信你啦。早晨啊，咁多位朋友，早晨，歡迎參加我哋香港達美旅遊美食之旅。我係你哋嘅領隊兼導遊嘅阿龍。咁啊，今次咧，我哋嘅行程都會去到順德、中山玩3日。咁當然啦，喺我哋今次行程，你哋揀我哋美食之旅就冇錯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全廣東90%嘅順德導遊全部都喺我哋美食之旅，所以今期選我哋美食之旅就啱晒啦。好，你呢邊窗簾係咪覺得有啲曬啊？係啊。幫你拉啦。當然啦，我就唔係信一日，不過喺美食之旅咧做咗都經有5、6年咗緊㗎啦。其實好多朋友就話啦，哇，點解一個導遊可以喺一個旅行社可以做咁耐咧？咁喺度做其實都有原因，因為呢間旅行社咧就唔使帶人去買嘢，去呃人。咁而且咧喺間公司做，我哋都會有一定嘅保障，因為我哋定期公司都會對我哋一定嘅培訓，咁所以我哋喺度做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安心同放心。呢間嘢靠唔靠得住㗎？我聽人講大陸啲餐廳好多都好污糟㗎喎。啊，仲有啊，成日用埋啲坑球油煮食咧，會唔會食死人㗎？放心啦，轉頭入到去包你有驚喜。依家環境係咪好靚？係啊，其實依家我哋好多餐廳咧都唔似你講到咁危險㗎。咁我哋嘅責任咧就帶你哋玩得開心，食得放心。喺我哋嘅行程入邊啲餐廳咧，我哋仲會有好多同事嘅經常性監管，咁所以今餐亦都包你滿嘢。嫲嫲，你哋入去食嘢先，我要去影多幾張相。啊，衰仔啊！啱啱唔好理佢，我入去食嘢先，我肚餓自己入嚟噶啦。嚟。美食之旅啊，果然名不虛傳啊！第一餐啊已經咁豐富啊，唔怪之咁鬼多人報名啦。咦，龍哥，係
我仲以為嚟到就唔使俾錢，仲要俾10幾蚊入場票㗎。哦，你放心啦，喺我哋嘅團費咧就經已包含咗我哋嘅費用㗎啦。咁我哋包括入到去咧都唔使另外再俾錢㗎。嚟咁多位，我哋可以入去參觀啦嚇。嚟，慢慢小心喎。各位團友，呢度咧就係順德著名嘅金樓啦。咁相傳喺晚清年間，眾神戴鴻禧嘅女嫁入蘇家，所以亦都有金屋藏嬌嘅説法。各位團友，30分鐘之後，我哋會喺大門集合。咁依家咧就俾啲時間大家去影一影相。咦，龍哥犀利喎，連建築群入邊每一張床用咩木做，你都咁清楚嘅？哦，因為我帶團咧就一定嘅時間。咁喺帶團之前咧，其實我哋公司都會對我哋有半年以上嘅實習同埋培訓。咁所以多少咧都會有啲了解。OK， 咁我去影多幾張相先。好，慢慢啊。衰仔啊！啱啱唔好理佢咯，我哋自己行咯。啊！呢嚿石幾靚喎。阿媽，不如我哋喺度影張相咯。好啊。衰仔啊，唔知走咗去邊。啊，得㗎啦，阿龍啊，幫我哋影張相啦。哦，好啊。係，唔該你。嚟，望鏡頭，嚟，1、2、3，笑。唔該晒。唔該龍。唔緊要，有咩事隨時揾我得㗎啦。好啊，阿媽，我哋行過嗰邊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嚟。好，開始啦！正宗清遠走地街，現撈現蒸。嗱，各位，呢度最大嘅特色咧，就係現場俾大家試下睇下點樣煮。咁轉頭咧，就將啲材料擺喺個鑊度，咁跟翻個計時器就可以上碟㗎啦。咁過癮！喺香港都真係未必有咁類型嘅餐廳喎。啱間我都要試下先得。咁多位，呢個雞熟啦。使唔需要放啲葱花嘛？哦，好啊！點樣啊？覺得呢餐得唔得意啊？得意，仲好香添喎。今次等我嚟搞。呢個唔需要搞嘅。哎呀，你唔好搞人啲嘢啦，嘥晒人啲靚料。嘿，以我入廚咁多年經驗咧，一睇就知道係靚料。梗係啦，我哋個餸菜都要經過我哋好多同事嘅監測同埋要求，咁先可以推出市場。而且我哋做好多新嘅景點、餐廳，仲有餸菜，咁先可以俾到你哋新鮮感噶嘛。咁但係喺推出市場之前呢，我哋好多同事都要經過反覆嘅監測同埋試食，咁絕對可以令到你哋放心。都要食啊！試下，人得。Come in。咦，嫲嫲，咁夜都唔瞓嘅？係啊，未瞓住啊。咁坐下先啦。同你傾下偈先啦。好啊。點啊？今日覺得好唔好玩啊？ OK 啊，尤其是頭先嗰餐飯真係冇得頂啊！
做晏晝金樓咧，我真係估唔到順德可以有啲咁靚嘅建築㗎。係啊，乖孫，你知唔知今次點解我哋三嫲孫要上嚟一齊玩呢？梗係知啦，同你慶祝母親節啊嘛。仲有，你同你老豆啊？咩啊？冇嘢喎。你要多啲理你老豆先得㗎。你知你老豆啦，口硬心軟㗎嘛。得啦，嫲嫲，收到，聽晒你話啦。嗱，你講㗎，咁我返去瞓啦。好啦，早唞，嫲嫲。嗯。頭先啊，拍極個和仔間房門都冇人應，衰仔啊，梗係未起身啦。嚇，俾你瞓多一陣啦。嫲嫲老豆呢邊啊？嗱，行啦。嫲嫲早晨。早晨。老豆早晨。係早晨，早晨。嚟坐。阿婷，你頭先講緊乜啦？啊，冇嘢啊，媽，趁熱食。好啊。啊，你都食啦係咯，嫲嫲趁熱食啊，老豆你都食啊。吓。係啦。啊，你都食啦吓。呢度啲自助早餐咧，睇到都幾豐富㗎喎，又有炒麵啦，又有煎蛋啦，又有水果蔬菜，仲有嫲嫲最中意飲嘅咖啡。係啊，好味道。各位團友，呢度咧就係我哋順德嘅公園——順峰山公園。現時咧亦都係我哋順德唯一一個地標性建築物——順峰山牌坊。依家亦都被評為中國第一牌坊。哇！估唔到大陸都有啲咁犀利嘅建築喎。嫲嫲老豆，我要去影多幾張相先。哇！做咩走好快啊？係啊，我哋去影相。我哋去嘅。嚟笑，好嚟一張啊！1、2、3。阿婷過嚟啊，一齊影相啊！哦，好啊，我同你影。好啦，等我嚟幫你哋影相啦。嚟，好啊，唔該。哇，阿龍唔該晒，你對老人家真係細心噶啦。哥，係你成日都對我哋咁好，今次就等我同你哋影翻張相啦。嚟，過嚟啊！好啊。嚟，預備，1、2、3，笑。稍為等等啦嚇，用餐之前咧，咁亦都簡單同大家交代幾句。咁啊，樓上咧經已擺放。咦？呢度嘅 design 潮得嚟 ，reception 個櫃有啲中國 feel 喎。特別咧。喺呢度咧，除咗食物之外咧，另外呢度嘅裝飾咧，亦都非常之係具一種特色，花到好多心思㗎。嗱，依家咧就好似啲咁嘅趟門咧，喺內地都好少見嘅喎。嗱，唔好講啦，我試你先啦。哇！真係好豐富喎。咧，仲有人一隻鮑魚添喎。喂，唔好等啦，妹，食嘢嚇。好啊，食嘢。啊！點樣咁多位覺得呢餐食得點樣啊？好好喎，係啊，好好味啊！特別啲手工魚皮角好正啊！至緊要你哋中意。其實咧，我哋揾個餐廳咧，亦都係好有保證。咁而且我哋亦都從來唔會介紹外來不明嘅食品。咁至緊要食得安全。咦，係咪想睇下周圍嘅環境啊？不如帶你參觀下。好啊，喂，我都想睇喎，帶埋我去啊！咁一齊咯。好啊，阿媽你慢慢食咯喎。好啊。慢慢食灣田。
啊，點解呢度啲木咁得意嘅，一個個窿嘅喎？呢啲係船木嚟㗎。你未出世嗰陣啊，我行船㗎。船木啊，好重啊！即係識貨啊！嚇？咦？呢啲我真係唔知喎，老豆。我唔係指呢啲木頭啊，係講緊就話你以前行船嘅嘢啊。其實你以前行船點㗎？大把嘢你唔知啊！我細個行船嗰陣啊，我哋撈嗰啲海魚啊，一撈上嚟咧幾大條啊！仲有嗰啲海膽啊，撈晒上嚟咧，唔要我抌喎！哇！喜來登出名 grand 嘅喎，老豆嫲嫲，你哋去 check in 先，我要影多幾張相 show 俾班 friend 睇。好，拜。Come in。Hello， 和仔，點啊？覺得間房點樣啊？直頭正啦，坐低傾兩句先啦。好啊。間房咧又大，設備又新。我之前去過好多酒店房啊，都未見過可以有 iPhone 充電咗㗎。嚟之前咧，我仲好擔心啲地方好污糟邋遢添。嗱，咁你就可以放心啦，因為咧我哋所揀選嘅酒店咧都係經過國家旅遊局所評級。咁如果係未經評級嘅酒店咧，咁我哋係唔會入住㗎。同埋行程定咗邊間就邊間，中途我哋係唔會轉其他酒店㗎。係啦，我之前啊試過呢個咁嘅情況，去到當地先話冇房喎，然後就要轉酒店，幾咁麻煩啊！哦，咁你可以放心啦，咁我哋咧就絕對唔會出現咁樣嘅狀況。咁樣啦，或者我哋約個時間啦，因為我哋半個鐘頭之後咧，咁我哋亦都會喺翻 lobby 集合，咁你就先喺間房度休息下先啦，好唔好？好，轉頭見，啱啱見，拜拜，拜拜。老豆，等我呢個大師同你哋兩個影翻張相啦。嗱，好啊。喺呢邊，老豆你企呢度。1、2、3。老豆冇乜表情喎，冇乜 feel 嘅。嚟翹住埋對手，笑多啲，影多張。好少少啦。哎呀，唔影啊！我都話唔想鏡。算啦，黃仔，你去周圍影下啦，我同你老豆喺嗰邊行下先。好啦。老豆，嗰個咧有好嘢益你。咩啊？整蠱作怪咁過嚟啊！嗱，嫲嫲坐一陣先，我陣間過翻嚟。OK。媽媽，母親節快樂！多謝。呢兩仔嘢啊！去個手間先。嗱，老豆記得同我留翻啲肉丸同埋丸喎。嚟啦，知啊。好。啊，阿媽，呢度呢啲私房菜啲嘢食咧幾新鮮喎。係啊，好靚啊。誒，今日你兩仔爺幾夾喎？咁兩仔爺嚟噶嘛。咁你知兩仔爺咪好咯，以後啊唔好對個和仔蹲起個嚴父款先得㗎，和仔讀翻書㗎，唔受呢套㗎嘛。啫，頭先我都冇蹲起個款啦。係啦，唔好蹲啦，下次見到和仔唔好咁惡啦。係啦，知啦。嚟食嘢食個豬啊！嚟，仲有個葱花你中意嘅。好。咁乖。嚟一張，1、2、3。老豆嫲嫲，
我買咗啲嘢送俾你哋啊！嗱，呢個嫲嫲，呢個老豆嘅。哇，好靚喎！又幾有孝心啊，衰仔。梗係啦，嫲嫲，我要同老豆影張相，你幫我揸機啊！好啊，係不過我唔識嘅。好簡單嘅咋，嗱，你就咁樣對焦，咁跟住咧輕撳一撳，咁樣就好啦得㗎啦。OK，好啊。嚟嚟，好。好靚啊！睇一睇。啊，件衫都幾型下喎，不如咁啦，我幫你哋揸機影張全家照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唔該晒。嗱，你睇翻之前寶林寺啲相，啊，幾靚喎，幾靚啊！啊，你俾阿媽睇，好嚟，阿媽你睇下，哇，哇咩啊？乜？哇！哇！原來真係同相一樣咁大條㗎，我仲以為啲宣傳單張假嘅添。真係冇呃人㗎。咁依家咧，就算嚟到順德咧，都好難揾到啲咁大條嘅魚喎，喺香港好難食到㗎。仲咁大條，哇！煮都唔老喎。喂喂，唔好等啦，快啲食啦！好啦，食喂，啦。阿龍，坐低一齊食啊！唔好啦，我仲要招呼其他團友啦，慢慢食啦，你哋。好啊，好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喂，食啊！哎呦！唔該晒。唔使客氣，可以上車㗎啦。好啊。唔該晒。早晨啊，咁多位。早晨嗱，咁啊，出發前咧，大家一定要檢查清楚你哋各方面嘅物品、證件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咧行程就會翻到我哋嘅深圳。咁希望咧喺2日行程可以俾到大家一個難忘嘅旅遊經歷。點啊，婆婆？係咪覺得有啲凍啊？係嚟，我呢邊咧有啲氈，如果你覺得有啲凍嘅話，你可以攞去冚一冚啊。好啊，唔該。唔該晒。嗱，坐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正式出車。今次能夠成功咁幫到女婆婆一家，全靠晒達美旅遊美食之旅嘅專業表演。當中最幫到手嘅肯定係導遊阿龍，佢唔單止受過專業嘅訓練同埋多年嘅經驗，對所有行程景點都了如指掌，而且仲無時無刻咁幫團友為佢哋着想，果然做到服務保證。聽女婆婆講，佢哋成個行程冇安排購物景點同埋自費專案，所有使費完全同達美所印嘅單張一樣，唔似得其他旅行社咁喺個單張上面加個喜字，以為咁就可以魚目混珠濫收費用。美食之旅果然做到純玩同信心保證。唔怪得咁多團友去完都話達美老實可靠又專業，仲講明會再參加添。好，等我推薦美食之旅俾多啲人先。